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Xero 咧有同3間銀行做咗 benefit 嘅，一間係恒生，一個係匯豐，一個係 DBS 3間銀行。如果你公司係用呢3間銀行咧，不妨可以試下佢同 Xero 嘅一個 direct benefit。咁今次咧，我哋依然會用 demo company 做例子。呢一度咧，你會見到咧，佢寫咗 reconcile 27個 item， 指嘅係咧而家有27個 item 咧嘅 statement 資訊咧係未同你公司 Xero 嘅數做配對嘅。咁我哋就可以撳入去。入到去咧，你會見得到嘅左手邊咧，其實係你 statement 嘅真實資訊嚟嘅。你會見到咧喺3月13號你收到6000幾蚊，3月16號你支出咗4000幾蚊。咁呢啲係你嘅 bank statement line 嚟嘅。咁右邊咧就係你要配對 Xero 某啲 transaction 啦。如果嗰條 transaction 係本身已經建立咗 invoice， 或者本身 payment 都已經做好咗噶啦，做好咗意思係你喺 Xero 入邊嘅 payment 已經做好咗，咁你就可以見到佢有綠色建議，就問清楚係咪呢一條。如果係嘅，你可以撳 OK； 唔係嘅，你可以再撳 File and Match 嚟揀另一條嘅。好，咁另外啦，我哋再睇另一個例子。另一個例子，你支出咗1181.25，咁今次咧，你會見到咧佢寫嘅 payment 俾呢一間公司，咁係1181.25嘅。咁樣啦，我哋都可以揾翻呢一張單先啦。咁另一個方法咧，你可以撳呢個 File and Match。你可以睇佢自動 match 緊邊一張單，你呢度撳右鍵，你開個 New Tab 都 OK 嘅。好，咁我哋去睇睇呢一個 Tab 啦。好，呢個 Tab 其實咧呢一度咧有一張嘅表，我哋撳翻呢一張表先。呢張表咧已經做好咗，人手已經做好咗個 payment 嘅啦。講翻咧，我哋喺3月16號已經做咗一個錢，俾咗1181.25，但係呢個錢咧係我哋人手做嘅，我哋唔係經一個 bank rep 做啦。咁所以咧，我哋打翻開呢張 payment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雖然 payment 已經做好咗，但係左上角會寫住咧unreconciled 呢一個嘅字眼嘅。咁我哋而家翻返去 bank rep 呢邊。咁我哋 confirm 啦，呢個1181.25咧，其實係真係對應住呢一張 payment 嘅。咁我哋就撳 OK， 翻返呢一個 payment 度，咁我哋 refresh 下。咁呢度個字眼就會改咗，就會同你講，喺3月27號已經 read 咗噶啦。咁樣咧，你都係睇翻 detail 咧，係對應住邊條 statement line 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佢唔會話丟筆期幫你做多次 payment 嘅，佢只不過咧幫呢個 payment 做翻個配對。所以咧，大家喺做 bank rec 嗰陣時都可以放心。未做 payment 嘅，佢會幫你做 payment。如果已經做咗 payment 嘅，咁佢只係確認翻呢件事係屬於呢條嘅 bank statement line 嘅啫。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課程。